大家好啊！2025年4月20號啊，咁復活節咁就第3日啦。咁呢排咧就條腰骨都痛啊。咁復活節休息咗2日啦，咁好咗啲，咁就出嚟露營啊，沿住高速公路啦。咁但我記得咧就可以呢度落到去咧，就可以沿住山邊咧。就可以去到迪士尼嘅，不過今次就唔係去迪士尼，就去中間一個 X Camp 位啊，就都我諗都10年前嘅啦，行去迪士尼嗰陣時，就唔知而家行唔行到啦，咁希望就行到啦，但係咧見都好多釣友咧落到去呢個青馬橋底度釣魚嘅，我諗都係嗰啲釣友咧都係行呢條路落去嘅，咁我諗應該而家仲行到。咦？呢條隧道點解會開咗嘅？平時唔係唔開嘅咩？係咪大風咧？應該唔係啊！而家大風，點解巴士行嘅啫喎？OK， 而家繼續向前行。都好耐冇行過啦，唔記得點樣可以行到嗰條山路添啊！咁應該嗰條屬於郊遊路線嚟嘅，但唔知點樣行到。如果正路應該可能要落咗去下邊先至上翻去山路嘅，咁我唔行啦。咁見到呢度咧有好多絲帶，咁我諗都係行山隊主要行嘅路線嚟㗎。OK， 咁而家係啦，呢度都路碑好清晰，咁就應該安全嘅。咁呢度可以望到及水門大橋同埋青馬大橋啦。咁其實我諗冇乜人會分呢兩條橋嘅。呢一節路啦，應該係山友自己行出嚟嘅。咁正確條路咧，頭先如果要想入到呢條主路咧，其實咧就要落咗去下邊橋底，應該喺呢度嗱，呢落去應該最尾係落去橋底嘅，咁先至再上翻嚟。咁如果真係唔識路咧，落橋底就可以咁樣呢度上嚟啦。不過我諗好多大部分人都唔會咁行噶啦。呢度有工程做緊，唔知係咪想整個艇咧？不過我諗唔會整廁所噶啦，因為呢度應該唔需要有廁所啦，因為太少人行。咁有個水缸喺度，咁如果真係話唔夠水，可以呢度撻水用啦。咁如果真係話對呢個路況唔熟悉咧，即係唔睇唔通咧，咁其實咧上一啲高啲嘅位咧就會比較好睇到好多嘅。咁而家我向上行下，睇下可唔可以行上去先。咁呢度啦，應該係有工程做過咧，所以就劏咗啲樹啊。OK， 咁而家繼續向上行啦。行到上去先。OK， 睇相咧就應該係呢個位啦 ，X Camp 位啦。咁睇呢度啦，都有少少有人露營個痕跡。咁啲柴啦斬咗之後就冇燒晒啦。咁同埋呢度有人灑出水嘅咁可能今日啱啱就有人走添啊，應該睇啲水痕咧都係啱啱好擺喺度嘅。咁睇啦。哎呀，唔記得帶個咪添唔係咁風景 OK 嘅，不過咧就有少少嘈啦如果收音應該會收得到嘅。同埋呢度啦，冇嘢遮啦。而家睇睇會唔會有啲更加好啊？應該冇噶啦，因為之前佢都話呢個位係最 fit 嘅。咁其實可以真係冇位的話咧，可以上埋呢個位都得嘅。應該呢條水喉咧上到頂咧就應該有水源嘅。如果真係唔夠水咧，我就調翻轉上去睇睇會唔會話揾到有水源。咁呢啲 X Camp 位啦，最大問題啦，難揾啦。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冇水源好多時都係冇水源嘅，又要自己帶水嚟。咁如果一旦要自己帶水嚟咧，咁一定肯定好大問題啦。咁你用水即係冇咗用水自由咧，咁好多時就會話叫做
食嘅選擇咧就可能會少好多啦。咁同埋你可以喺度即係長期逗留嘅時間亦都唔係好多啦。咁頭先講過啦，呢度咧就冇得遮陰㗎，咁起咗個天幕先。呢個位置就 OK 嘅，不過就發覺原來呢度下邊咧係應該有個矮竇喺下邊嚟嘅，就我諗睇下可唔可以揾個第二個位啦，真係如果真係呢個矮竇的話。咁頭先就熄咗陣啦，咁而家肚餓啦，咁煮咗個麵嚟食晏啊。咁等陣會過去睇下咧，揾唔到水源嘅，有水源就可以啲水就鬆動啲啦，可以洗下嘢咁樣。頭先咧就聽到一啲好似動物嘅叫聲，但係就應該唔係野豬啊，又唔似雀仔聲。聽唔聽到啊大家？嗰啲係咩聲嚟嘅咧？呢度就應該冇野豬出沒嘅。當然咁就可能話啱啱游過嚟都唔出奇嘅。咁而家咧想睇下跟條水流，睇下可唔可以揾到水源。其實差唔多到山頂嘅咯喎，咁水源喺山頂。OK， 咁條水流咧，我諗咧，應該係拖到去巴士站嗰度攞水嘅，有機會就係，所以唔係喺山上邊攞嘅。咁樣算啦，唔好行啦。咁因為我諗係要行好遠啊。好啦，咁食咗餐啦，咁就得翻一半水，咁就留翻今晚用嘅。咁聽朝可能真係要走去撻水。咁呢個 H camp 位啦，最大缺點咧就係冇瓦遮頭啦。咁即係想揾棵樹啊、樹蔭底擋下都冇啊。咁如果要嚟呢度露營的話咧，最好就係4點零5點鐘差唔多日落嘅時候，好似而家咁咧。咁而家到場 set 嘢就差唔多。咁頭先咧喺個營入邊咧，都淨係喺個營入邊避暑，咁就冇乜話出邊點樣行。另外啦，我諗應該會比較嘈啲嘅，唔知晏啲會唔會少車啲就冇咁嘈啊。如果直接，因為而家呢度啦，我個營咧就而家有啲矮樹朵朵咧都冇咁響。如果喺下邊咧嗰個位咧就應該好響嘅。咁行山講政治啦，咁其實最近嘅政治都係講緊特朗普關稅戰啦。咁所謂關稅戰啦，咁其實只不過係談判工具嚟啫。咁其實各國同即係美國同其他國，即係全世界所有國家談判入邊嘅內容啦，其實冇人知嘅。咁好明顯啦，其實點解中國第一個會出嚟反佢咧？即係同一句，即係做一個即係所謂一個同佢抗衡住啦。咁其實好簡單啫。其實即係話美國佬即係要談判個內容，中國就肯定唔會岌頭噶啦。咁究竟美國佬入邊嘅談判內容係乜嘢咧？即係例如話肯定佢目的肯定唔係加關稅噶啦。如果目的係加關稅嘅，咁其實就而家唔需要話暫停狗實入啦。咁一定有其他所謂嘅協議要求其他國家去做嘅。咁美國如果淨係財赤咧，其實就唔係問題嚟嘅。問題咧係而家正處於高通脹高息嘅階段加上咧聯儲局就唔肯減息啦。咁而家諗住又炒埋聯儲局嘅主席添我諗啦，佢呢刻要同
世界其他國家丟咧，就應該丟去話去加通脹，唔係加通脹，去響加關稅嘅情況下咧，就希望其他國家咧就保持自己匯率咧唔好下跌，因為正常嚟講咧，如果美國加關稅咧，咁其實就會間接就令到全世界所有貨幣咧都會貶值嘅。咁佢就我諗去喺加關稅嗰陣時咧，就要求其他國家啦，咁就控制，即係用一切方法啦，令到自己本國嘅貨幣唔好貶值。咁當然啦，咁佢話有70個國家會，即係一開始即刻有70個國家打電話話同佢講數啦。其實好簡單啫，肯同佢即刻傾嗰啲，就肯定係嗰啲芝麻綠豆角啦。嗰啲貿易逆差嗰啲大國，又或者係佢啲債仔嘅，咁我梗係要同你慢慢傾啦。點會即刻會岌頭係咪先？咁而進口大對於美國嚟講，進口大國咧就肯定嗰3個國家㗎啦。墨西哥加拿大同埋中國啦。咁有墨西哥咧，其實我覺得佢有好多嘢咧，都其實可能都係過一個手咁樣先入去嘅，可能其實原本可能中國嚟嘅。咁加拿大啦，加拿大就係鋁嗰啲資源嗰啲嘢就入口啦。咁另外好多產品啦，電子產品啊嗰啲咁咧就中國啦。咁嗰啲一定會嘈噶啦。咁另外啦，我諗可能佢響國債嗰度咧都會喐少少嘅，有機會佢會可能會推出一啲新嘅可能話一啲其他嘅美國國際產品啦，嚟幫佢即係可以借錢嚟冚嗰個赤字啦。咁呢樣嘢咧要捉到即係世界上啦，咁美國債主個主要嘅美國債主啦。嗱，咁日本其實係最大佢嘅債主嚟嘅，不過就我諗始終咧日本仔就佢啲靚啦，佢條即係戰敗國啦。咁我諗佢就唔會話太嬌條扭擰嘅。咁我諗一定係去到中國㗎啦。咁中國作為第2大債主嚟講咧，咁如果佢話發行100年債券或者無息債券咧，我諗中國肯定唔會埋單㗎啦。如果佢用貿易戰嚟要挾中國咧，就肯定逼要中國買金貼啦，係咪先？咁啱啱今日啦，咁就睇新聞啦，就復活節長假啦，咁美國即係得閒啦，咁樣就又再發動嗰啲所謂示威過百萬人示威啦。始終喺晚關稅戰嚟講啦，先唔好話邊地即係邊度啲人忍耐力強啲啦，唔好話忍耐力啦，因為唔好話作反啦，即係管得掂自己所謂嘅反對派咧，都我諗其實中國都管唔，即係美國都管唔掂嘅。即係民主黨一定係有排玩，即係玩到即係盡力咁同你玩㗎啦。所以理論上就我覺得特朗普呢個關稅戰咧，即係我諗會可能即係可唔可以捱到90日咧？成個關稅戰我都覺得成為一個疑問。咁今日啦就即係另外啦，今日就睇到新聞啦，就澤連斯基話要制裁中國3公司啦。其實大家都要明㗎啦。即係澤連斯基除咗一個演員之外咧，亦都係一個編劇嚟㗎啦。咁你問我咧呢件嘢啦，咁其實我又覺得澤連斯基咧就想向中國潑污水，咁就潑污水咧，其實就想威脅中國啦。咁就希望中國咧就俾啲壓力俄羅斯。咁喺嚟緊
即係所謂俄烏呢個停戰協議入邊咧，咁就可以話令中國幫烏克蘭咁俾多啲壓力俄羅斯，咁增加烏克蘭嘅籌碼。不過我又覺得即係有少少天真啦，澤連斯基，因為響中國外交嗰個即係嗰個手法嚟講咧，就對於呢啲所謂潑污水，即係外交上潑污水咧，係即係唔會理嘅啲嘢反而好憎好討厭添嘅。咁呢刻你咁樣搞法咧，我諗其實會更加令中國響所謂即係本身而家去所謂止戰和談呢個呢個承諾嚟講咧，更加可能令佢點傾向俄羅斯添。咁唔知啦。咁嚟緊就我諗即係嚟緊一定會簽噶啦。咁睇下即係澤連斯基一定要埋袋去簽噶啦。呢刻就因為特朗普講到明啦，佢冇咁嘅心情，因為佢要搞關稅戰，你再搞咁多嘢咧，我就唔再同你搞噶啦。咁嚟緊啦，我諗好快就會最尾睇到俄烏會簽一個停戰協議嘅。咁到時睇下會有咩所謂有咩交易啦，即係唔係交易嘅，即係有咩協議最尾會講得出嚟啦。OK， 咁而家呢個位咧，嗱今日有啲大風有啲凍貼唔知今日夠唔夠暖啦？希望今晚唔會太大風啦因為夜晚咧屋企咧就都好熱㗎啦。OK， 咁而家煮嘢食㗎啦要。好啦，咁就呢個位咧就夜景又應該唔錯嘅就咁睇都 OK 嘅。不過咧就即係做咗少少如果真係醒瞓嘅人咧就真係難搞啲啦。咁呢個位上邊咧就會有啲草咧擋咗就會好啲。OK， 咁而家真係要煮嘢食啦咁啊見人咧網上邊咧就用呢啲日本飯團咧做嚟變成粥咁就試一試睇得唔得啦。如果將飯團煮成粥咧，睇下可能落多水是但啦，睇下煮耐啲，睇下可唔可以令佢收水咯。應該下次咧就唔好落咁多水啦，少啲水都仲得不過是但啦 ，OK， 唔好再煮啦，再煮又燶啦。OK， 咁就啲紫菜咧就可以咧撇開佢咧，就灑落去。咁就變咗個紫菜粥啦。呢個其實味道咧應該同你飯團差唔多，食落去差唔多嘅。不過咧就而家變咗粥咧，就可能會叫做咩咧？食法唔同咗啦。OK， 咁呢個食法唔錯嘅200幾%關稅嘅。咁然之後 Scott Bessent 嘅財政部長，即係而家佢。好啦，咁就一朝早就俾啲車嘈醒㗎啦。不過其實咧又唔係瞓得好，因為呢個地咧就比較硬啦。咁瞓落去咧都其實都係半睡半醒咁嘅。今日有啲霧景啦 ，OK 嘅。咁食埋早餐，執嘢走啦。諗住買碗罐頭嚟做早餐，簡簡單單。原來咧不過咧係擺唔到落去，加熱添。OK，算啦，咁留翻下次先食啦個罐頭。仲有其他嘢食喎有。咁飲杯咖啡，飲個湯，咁就加少少，加埋啲有個壓縮餅乾
咁就食多2塊咧，咁就當早餐啦。OK。好啦，咁執晒嘢啦，就啲垃圾清走晒，生意不流汗啦。咁就沿住呢條水喉啦，應該其實咧正常就我諗正常條路啦，嚟呢度露營嘅人咧都係應該行呢條路嘅，因為感覺上有呢條路碑先至係有人行過，長期行呢個位嘅。咁而家行翻出嚟呢個青馬大橋嘅出口處啦，咁就再行前啲咧就應該到翻青馬大橋嗰個轉車站嘅。咁鐵路點樣行啦？可能我到最尾剪片嗰陣時咧會剪緊啲嘅，因為始終 X cam 位咧就唔係咁好寫即係嗰度咁明喺邊個位置噶嘛，要自己發掘下嘅。OK，咁條片嚟到呢度係咁，拜拜。